Jerry哥啊，我屋企裝咗2個月啦，點解咩效果見唔到嘅？喂，你屋企做到咩程度啊？我見啲師傅喺度油緊牆咯。咁梗係啦，油漆都未做起，家私廠又未送家私過嚟安裝，梗係未有效果啦。大家過嚟坐低，一翻杯茶，慢慢同你講解啦。一般裝修單位喺泥水完工嗰個環節呢，就會量度最精確尺寸，喺圖紙上邊呢表達清楚數值，就會攞上家私廠生產㗎喇。牆身同埋地面呢，要鋪好咗瓷磚之後，先至可以知道佢個精準數字嘅。譬如櫥櫃呢，要知道佢正確嘅長度；衣櫃要知道佢個天花離地呢正確嘅高度嘅。咁呢，就有呢啲數字之後呢，之後個收口條罅呢先做到佢越細，收口就越靚。一般家私廠生產週期呢，就係3個星期左右啦。咁但係現場呢，都唔會停低喺度嘅。咁油漆師傅呢，會入場做油漆嘅。咁佢3個星期呢，會做到80%，就會停低喺度㗎喇。咁再之後呢，就交俾木工師傅進場呢，做木器工程啦。我哋成日叫鬥木師傅叫做鬥木佬，到底佢係咪淨係搞木器工程呢？其實並不是嘅。等我同你講解下鬥木師傅涉及嘅範疇啦。譬如我哋現場施工嘅燈槽啦、裝門啦、裝家私啦、裝櫥櫃啦、吊頂天花啦、主題牆啊、板間牆啊，甚至不鏽鋼啊、玻璃啊、鋁天花啊、玉屏啊，總之多工藝嘅，用到好多架撐㗎，呢啲都係屬於鬥木師傅㗎喇。我哋一般家庭會出現嘅木器工程啦，例如呢啲燈槽啦，我哋會用鋼生夾板去做嘅，或者係用飾面板去做。如果用夾板去做嘅話呢，佢會熱咗冷酥爆裂嘅。咁我哋會喺燈槽嘅表面層呢，就會做一浸石膏板上去嘅，咁防止佢收縮去爆裂嘅。燈槽可以令到氣氛更加柔和啦，可以令到室內嘅空間光線更加勻循嘅，唔會聚焦喺一個燈光上邊咁刺眼嘅。又譬如裝門啦，我哋會喺個門洞嗰度，首先將呢啲夾板咧喺佢左邊、右邊同埋上邊咧，會裝死咗夾板佢嘅。咁啊做啱咗平水之後，咁咧再將呢個門框咧透落去呢個夾板嗰度嘅。咁咧我哋咧出現個虛位咧會落晒釘膠佢嘅。咁咧就再用風釘咧就密密麻麻咁樣咧去釘住個門框佢嘅，去將個門框去固定佢啦。咁呢個安裝方法咧就唔會見到我哋個門框正面咧鎖螺絲落過去牆身嗰度嘅，咁就唔使見到啲螺絲嘅窿位啦。順帶一提嘅係，香港屋細，好多地方都裝唔到掩門嘅，咁我哋可以選擇喺佢個門頂上邊咧裝一條路軌嘅，咁佢可以貼住個牆身行嘅話咧，會更加慳位啦。仲有家私啦，我哋香港一般見到個家私咧都係釘裝為主嘅，即係家私廠咧一嚿一嚿咁樣咧整起咗，搬送到你屋企嗰度嘅。咁然後木工師傅咧就可以砌積木咁樣一嚿一嚿咁樣將佢堆砌起嚟嘅。呢幾年多咗啲散裝嘅家私廠嘅，我哋即係叫做3合1螺絲嘅家私啦。佢個製作成本同埋個運輸成本咧都係大大降低咗嘅，亦都係多咗人選用嘅。咁我哋嘅木工師傅咧工作個思路咧並唔係喺呢方面嘅。如果你真係選用呢方面嘅家私嘅話咧，你可以揾一啲專屬嘅家私樓安裝嘅。安裝家私咧都要留意嘅。叫木工師傅咧喺呢啲收口條罅咧，盡量咧唔好咁粗嘅，最好唔好超過5 mm 啦。條罅咧就越幼，收口咧就越舒服同埋越靚仔嘅。家私嘅櫃側或者係櫃背或者係頂部咧，我哋會用到呢啲收口條嘅。如果佢牆身或者天花係斜嘅，唔夠平整嘅話咧，呢啲收口條咧可以咧進行除減佢，即係可以解翻斜佢啦，令到佢貼服翻個牆身同埋天花嘅。如果你屋企嘅天花好多橫樑嘅，或者好多唔靚仔嘅地方出現嘅，咁我哋可以做啲吊頂嘅天花嘅。吊頂嘅天花咧，亦都可以做啲燈籌嘅作用嘅，咁可以增加個氛圍感嘅。如果想屋企有一個特別嘅牆身效果嘅話咧，可以做呢啲咁嘅主題牆嘅。佢咧可以咧有個裝飾嘅作用啦，同埋一個特別嘅效果嘅。如果屋企有養小動物啦，或者有小朋友嘅，擔心啲牆身經常咧會俾毛花或者刮花咗嘅，咁我哋可以做一啲半腰高嘅護牆板嘅。佢可以保護到個牆身啦，亦都可以有一個裝飾用途嘅。如果你想降低個成本嘅，又或者係有一個臨時嘅用途嘅牆身嘅，
咁你可以做呢啲咁樣嘅板間牆嘅，佢安裝得容易，亦都係清拆得方便嘅。呢啲玉屏或者巴士門啊、PD 門啊，又或者係廚房嘅掛件掛鈎啊，如果你想安裝嘅話咧，都可以揾木工師傅進行安裝嘅。喺技術上點樣先至可以留意到木工師傅嘅工藝做得好定唔好呢？我哋一般留意到佢嘅接駁位啦、佢嘅平整度啦、佢個封邊啊同埋收口上嘅問題嘅。木器上邊最完整嘅安裝咧，我哋係進行一個打膠去收口嘅。咁譬如咧，傢俬嘅天同埋地啦，或者係呢啲櫃側啊咁樣啦，我哋都會打膠收口嘅。咁譬如我哋呢度嘅櫃背啦。我係 Jackie，想要裝修冇煩惱，記住留意我 channel。